如果我哋係未放咧，咁樣我哋只係有個蝦啫，係嘛？咁啊蝦咧亦都好快熟喎。其實咧而家啲雞咧已經熟咗好多噶啦嚇，因為啲雞咧個質地啊唔係比較韌啊嚇，係細隻嘅芝麻雞，咁啊所以咧佢個肉咧係好腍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將剩餘個蝦咧擺上去，係嘛？我哋唔係兜佢嘅，喺面頭蒸熟佢嚇。好啦，咁咧我哋亦都可以咧繼續去上蓋煮多佢一陣嚇，然後咧再將剩餘個步驟咧係花甲同埋個糖芹咧擠落去，加少少嘅鮑魚汁咧，呢個雞鍋咧就煮好噶啦。咁啊只係熄火焗佢一陣就已經 OK 嘅。雖然你講話煮呢個雞鍋好似好長嘅時間，其實唔係十零分鐘或者已經 OK 噶啦，因為呢啲雞咧唔係原隻，係斬件嚇，咁變咗咧佢自己咧煮熟嘅火爐咧係相對嚟講咧係比原隻嘅咧蒸咧係比較快熟啊，而且呢啲大頭蝦咧亦都好快熟嘅喎，已經見到紅色啦，喺隻鑊度係見到紅色啦。陣間你揭蓋覺得個蝦已經熟咗7、8成嘅時間咧，你就可以咧全鑊將佢兜一兜佢嚇。好啦，咁我哋而家睇下，係嘛？隻蝦已經係咁靚仔咯喎，兜勻佢先，兜勻佢上啲味。咁咧我就加咗啲鮑魚汁嚇。好啦，呢個大概係3湯匙嘅鮑魚汁。咁我哋咧繼續將佢將佢煮落去先嚇。而家呢個雞咧已經燜得好好噶啦嚇。咁啊剩翻嚟嘅仲有乜嘢啊？就係花甲啦。花甲咧我哋可以擠埋落去，將佢兜一兜佢。兜佢咧係最主要咧係將啲花甲咧上一上味嚇。咁啊而家呢隻雞咧大致上都熟嘅，剩翻嚟嘅咧係啲咩咧？咁我哋加啲糖芹。呢隻雞咧就已經非常之靚仔嘅啦，係咪喺度啊？係咪好想食啊？咁而家咧覺得蝦好似仲爭少少火路，係啊，因為而家咧我哋將剩餘嘅材料加上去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冚蓋繼續煮佢半分鐘，熄火焗佢一陣，陣間就可以食噶啦。大家再睇多一次呢個花甲蝦雞鍋，陣間就有成品。今日咧我就煮雞鍋，咁呢個雞咧。